少林功夫醒，好好嘢，少林功夫勁，係好勁。我係鐵頭功，無敵鐵頭功，你係金剛腿，我係金剛腿。認真啲啊！少林功夫好嘢，真好嘢。少林功夫好嘢，很好嘢。少林功夫好緊，冇得頂啊！我係金剛腿，金剛腿，佢係鐵頭功。我的天！你唱咩啊？唱到喊驚咁！呢個時候鬼五馬六，我啊一句都聽唔明白。唔係咯？呢個時邊個作噶？邊個做啊？講啊！其實創作嘅嘢咧就係好主觀嘅，不過你哋嘅批評咧，我一定會跟進嘅。況且唱歌只不過係前戲啫喎，高潮就係少林嘅大力金剛腿同埋鐵頭功。鐵頭功啊！做話你歌詞唔得噶啦。我唔係鐵頭功，嗰個先係鐵頭功啊！高雲。鐵頭功啊！鋼腿啊！哎呀，講邊咁鋼腿啊？咁鋼腿啊！咁鋼腿，鋼腿啊！哎呀，我先係金剛腿。鐵頭功啊！你識唔識聽中文嘅啫？都話鐵頭功啊！咁萌塞起嚟嘅人，鐵咩啊？上環拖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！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！大家聽翻首歌先。